當我喺何文田站影緊車嗰陣時呢，就見到一班往第一城嘅車，然之後我就上咗去拍啦。跟住之後，你哋就自己睇條片啦。列車不接載乘客請稍後下一班車，本班車不接載乘客請稍後下一班車。列車唔會繼續前往石門站，而係會向左行走，側線停留一段時間後再服務。